大家好，我係物理治療師 Heidi。好多時候呢，我哋用電腦啦，或者用電話嘅時候呢，都好容易令到我哋會有寒背同埋頭前傾嘅現象噶。咁其實呢，好多時候呢，我哋如果寒背加頭前傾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嘅耳珠距離我哋個膊頭1寸嘅話呢，我哋嘅頸椎呢就會受壓力多10磅。如果呢日積月累嘅話呢，咁我哋就好容易有頸椎提早退化嘅現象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其實好多時候寒背嘅時候呢，都會令到我哋呢胸部嘅肌肉呢會好緊張噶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都想喺呢個時候呢，同大家示範下胸部嘅肌肉嘅伸展啦，幫助我哋呢鬆翻嘅時候呢，我哋容易啲挺起胸膛做人，亦都可以改善到我哋寒背嘅姿勢嘅。咁做呢個動作呢，我哋可以喺屋企啦，或者辦公室嘅門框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呢，就隻手呢，個手踭同埋個手呢，就擺喺個門框嘅位置。如果我而家呢，我哋伸展右邊嘅時候呢，我個右腳呢就會遞前少少，然之後個膊頭呢送去前面少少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感覺到呢胸部肌肉有伸展嘅感覺就可以啦。一般嚟講，做一啲嘅伸展嘅動作呢，我哋都會維持10至15秒嘅。記住做嘅時候，我哋要保持呼吸，放鬆個人，感覺到有啲伸展嘅感覺就可以啦，唔係越痛越好噶。除此之外呢，我哋亦都可以慢慢還原翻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做埋另外一組嘅伸展動作。咁呢同一樣啦，我哋今次呢隻手呢就可以擺個門框嘅位置。今次我哋嘅手踭伸直係一個水平線嘅同個膊頭，右腳帶去前邊，膊頭盡量伸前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會感覺到呢，我哋嘅胸部呢低少少呢個位置呢，我哋都夾底呢啲位置呢有啲伸展嘅感覺，咁就可以啦。記住做嘅時候唔好縮起膊頭，我哋要盡量沉肩壓落去。記住凡係做呢啲嘅伸展嘅動作呢，我哋可以維持10至15秒，重複做3組。咁鼓勵大家呢啲動作呢，可以多啲喺工作嘅時候，每隔1至2個鐘頭，我哋呢可以重複做3組。記住做完右邊都要做埋左邊㗎。